實呢個咧唔係佢錫佢嘅仔女喎，只不過咧喺大熊貓一個成長嘅過程咧，其實大熊貓媽媽咧係會去訓練下佢哋嘅仔女啦，點樣喺個樹上面啊一啲高嘅位置咧跌落地下唔會受傷咁樣咯。咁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學習嘅過程嚟嘅。其實而家家姐細佬嘅體重咧，佢哋就大概18公斤左右嘅，咁就好似頭先嗰個片段咁樣啦。咁其實就係我哋近期